今日係第3日嘅行程，我哋要由箱根揸車去呢個伊豆熱海，但係一早起身天氣非常差，落雨，勁大雨。我哋由箱根強羅揸車，大概50分鐘就到呢個熱海啦。嚟到呢個內宮神社啦，終於好大雨啊！今日要着雨褸啊！我哋後邊2位係擔遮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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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嚟到呢個熱海嘅內宮神社，就係嚟睇呢棵樹啦。呢棵樹啦，你右邊咯，可以摸噶神樹啊！拜拜，出到咁樣都影相。神啊，唔好再落雨啊！快啲停雨啦，唔該。摸多幾下啦，咁難得嚟到，又落雨，又揸咁耐車，哇，好乾噶喎裏邊。呢度有瓦遮頭，喂，呢度呢啲水可唔可以飲噶？整翻杯龍頭水先啦。焗一焗，跟住洗一洗左手，洗一洗右手，攞個口，跟住你洗一洗你個手，跟住焗一焗。就飲啦。內宮神社啊，嚟到。呢段就係人哋嗰啲結婚啊，定係同啲 BB 託福嘅地方，係咪？裏邊有粒嘢嘅喎。好似盲盒嗰啲啊，有7個象喎，買一個。睇下你抽到咩象？睇睇抽到啲咩先？七福神啊！呢度啊？呢個就福祿壽啊？呢個咪福祿壽。哇，好細個，抽到個福祿壽啦！哇，有支籤噶噃。第5卷。抽到咩先？攞到咩籤啊？小吉，又係福祿壽。我哋頭先係福祿壽喎。求完個籤咧，我哋可以掛喺呢度。走啦！好大雨啊！行翻入室內先，褲都濕埋。睇下有咩手信先，全部都係二手。點啊？有冇嘢啱？都靚啊，但係啲價錢唔啱。你唔買嘅話，就要俾 parking ticket 嘅咧。係咩？1000 yen，你買夠1000 yen 就要免 parking ticket。總之點都要買少少嘢，唔係又白俾幾百 yen。叫雞蛋啊？睇下個雞蛋靚唔靚啊？攪爛除，即係飲好飲得好醉啊！好飲得除啊嘛。咁買呢個咯。可以。好，揀咗2個，而家俾錢。走啦。OK。呢個係學車牌，上車先啦，我哋除褸啊。300。我哋大概揸咗7分鐘車嚟到呢度平和通商店街，搵啲嘢食下先。雪糕檔啊，哇，好得意啊！食飽啦，行翻出嚟先。排隊有咩搞？祈福咯，其實係一個祈福。暖㗎？小和尚喺度，你要立佢，跟住摸一摸。沖涼啊，同佢。OK，好有福啊你。Jojo攞咗個試食，但係咧一定要喺裏邊食。
逼你入去食咧，食下就買多啲嘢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我要你入去食。唔係，如果你唔入去食嘅話，個個一攞完一嚿就行，攞一嚿就行，佢派幾萬粒都唔夠一日。佢度好多金目標啊，好多鋪頭都係啊。哇！幾大碌年糕啊！睇落去好似雞神。誒，你中意食啊？Thai yak，有啲櫻花味喎，係咪啊？哇！粉紅色嘅鯛魚燒，粉紅鯛定綠鯛啊？一陣鯛啊，粉鯛。真的嗎？好食，係咪真係好食啊？係啊，真係好食。即係個皮呢個係 mochi，即係 mocha 嚟嘅，即係好似咁樣。你睇，你睇。嗰啲糯米糍啊嘛。係啊。買咗呢個龍蝦餅同埋蟹仔。跟住佢俾你掉落去飯裏邊篤爛佢嘅食透飯。脆卜卜㗎，可以試下喎。成間嘢都賣好多華沙皮嘅喎。哇！而家食高丸喎呢度。軟膏啊嘛，熱海軟膏。照翻節目咪高丸。哇！有雞泡魚皮。哇！真係遊客區啊！咁樣細細批就1000嘅。哇！呢個鰻魚刺身喎。呢個烏冬嚟嘅喎，一片片嘅烏冬喎，係啊，幾個人咁巴士幣，住拉都傾添。就要 self check out。呢間唔知賣咩咧，又排隊啦。可以睇到啲人喺度整嘢嘅。點解好似香港嗰啲餐包咁嘅？間間都排晒隊。呢間食乳酪啊，勁多人排隊。佢特登仲要開個位喺另外嗰邊俾人排隊。哇！條友揸住個牌話要40分鐘先有得食，就食呢啲嘢啦。Up here 啊，就食呢啲啊，個個揸住啲樽啊，睇下，好食。呢個又食。哇！呢間又排隊買乜啊？哇！買耳環都要排隊，咩世界嚟呢個？呢度有郵局，買完嘢可以即刻寄翻去啊！好似想買張地氈帶翻加拿大咁咯，寄翻加拿大。嗰邊有郵局喎，你可以買嚟寄翻溫哥華喎，我哋。仲落緊雨啊，所以我哋決定咗唔去呢個水豚軍動物園啦，直接去伊豆嘅溫泉酒店。1 minute arrive。哇！咁啊，真係啊，就驚，一買單一人嚇死佢，死晒！喂，有車！醒晒！嗰邊啊，司機記住，呢啲真係鄉下地方。呢間嘢我哋都56000yen，嚇死佢啦你！住一晚你咁多個篋，終於嚟到我哋嘅溫泉酒店。呢度係伊豆，呢間叫做 Tatsuta， 好靚喎！有條錦鯉喎呢度，仲有日本嗰個款喎。係啊，有紅色一粒圓形。係啊，即係青花瓷咁嘅款喎。有 microwave 咖啡啊、茶啊，可以自己斟啊呢度。有呢啲飲品啊，呢啲飲品就唔包嘅，要俾錢嘅。小食部啦，呢度算係冷酒喎，佢哋酒店自己出嘅咯。喂，呢個杯都幾靚喎，下面有個富士山喎，睇唔睇到？哇，5寸幾嘢，德川家康啊！咩叫德川家康啊？你食啊？嚇咩嚟㗎？我唔識喎。我將軍嚟㗎嘛。佢哋識咁多呢啲嘢嘅，打機嗰度咧，元經加藤清正，加藤英我就識。
嗰啲全部嗰啲古時嘅嗰個戰國時代嗰啲將軍嚟㗎。我哋今次住6樓啊，睇下個走廊先。哇！化妝室、廁所啊呢度，唔通間房冇廁所？我哋住603。knock knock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亮燈儀式。哦，washroom 有廁所，唔使驚。沖涼 room，攞對拖鞋着下先。都係出街嘅。哦，係喎，呢個就係落浴場嘅。哇，都大啊，算係大嘅啦嘛，係舊啲咧。一眼望晒就係咁多。佢話呢啲浴衣係薄嘅，你凍咧可以攞嗰啲厚嗰啲當 jacket 咁着。拗腳啊，個個拗過晒。不過我個電話都幾得意喎，全部都係古色古香鄉下舊嘢。佢嘅 one on discount。蚊香。唔知佢係咪特登 keep 住啲嘢咁舊咧？上次有馬溫泉5萬幾英已經有呢個私人風呂喺間房，同埋新啲咯。但係上次好彩佢 upgrade 咗我哋 ，upgrade 到變咗7萬幾英，跟住換咗間超大間房添仲。不過如果大家都5萬幾英，呢間同上次嗰間咁啊，嗰間就正啲啦。但係上次就喺房食飯咯，今次咧我哋就落去下邊食。好，出發我哋。而家去4樓浸溫泉。野天風呂。係啦。嗱呢度係大浴場啊嘛，即係呢個係 public 啊。呢個男湯、女湯，不過有限時間嘅佢。我哋而家進去呢個太設風呂，呢度有2個太設風呂。太設風呂即係。如果你唔係呢度啲租客嘅話咧，你係可以俾錢入嚟浸溫泉。喺邊度先？係啊，一個就第二個喺邊？嗰度。去呢個先啦，而家。太設野天風呂。呢間叫做輝夜啊。我話錄緊魚嘅喎。係啊，冇瓦遮頭㗎。冇。Are you sure？ try 咯，都嚟到啦，奶都奶啦，咪試下啦，係咪？當洗頭啦，去落門啦，快啲！幾懷舊呢度？嗰嚿石唔知擺喺度做乜咧嚇？俾你曬太陽。呢個咧俾你遮雨嘅。走啦！件衫着下先啦。我哋而家去食飯啦。呢個溫泉酒店點解我揀呢間咧？就係因為佢食飯嗰度有少少特別嘅。咁我哋去睇下有咩咁特別。哦，一張台啊，我哋就係坐喺河邊食咯。good。個河魚食得嘅咩？係未有？啲肉未熟喎，係咯。你肯定？覺得我哋好似坐得好辛苦。要熟喎。咦，佢呢個佢哋自己呢度出嘅喎。呢唔係我哋頭先樓下見到嘅知嘅。飲杯啊 Cheers！ 旅途愉快。正。呢個雜機咁雜嘅咩？好大啖啊！平時用水杯飲㗎嘛。佢本來話今晚浸晒4個。今晚浸晒4個，聽日再浸4個。每個啲5分鐘咯。呢個員工我真係唔知佢真。喺呢度㗎？係。你講呢？係啊係。員工。呢條俾你浸走啦嗬。哇！真係好乾啊！咬唔到喎呢條。係咯，我唔知佢做咩事。佢係咪話鰻魚嚟㗎？啲牛肉好食。
你唔食陣間凍㗎啦。呢個係 baby sweet 嚟㗎。呢個日本阿姨話淨係食啲料好啦，唔好飲啲湯，留翻一陣有用。Everything。試味先啦，大家試少少，每人試少少，冇晒湯，太好味嘅。鏡喎，滑沙邊咁溝，第時屋企打邊爐都整嚿滑沙邊兩大嚿，係啊。佢話呢隻雞唔知咩雞，好特別個雞。咁以前叫烏豆雞，呢個蜜雞，哇，好實喎！你尋晚冇係嘛？啊，我攞筆都抌低。哇，好靚喎，炸得呢個 tempura 真係炸得有水準。Butter fish 雞泡魚，喜馬拉雅山魚，散喺個上邊，嚟做㗎。呢個俾你食啦，不如我好飽真係。哇！全部落去。First, crack the egg into the bowl. Second, pour the stock into the pot. 加葱儀式。呢個咧就係啱啱嗰個雞湯裏邊，我哋滴剩嗰啲湯同埋嗰啲渣咧，跟住再倒個白飯落去，倒個蛋，跟住倒啲羊嗰啲葱，煮成一鍋粥，好食。櫻花味 ice cream、strawberry 嗰個咩 red bean cake。哦，淋呢啲落去食嗰度。哦，似俾我哋嗰啲夾汁。醃汁，醃汁，唔係醃啊，吉啊。吉汁，生嗰個隻吉。今日我隻腳，跟住問佢我隻腳，我喺你對面但係雙隻腳嚟啊，都唔係第一次嘅，就係今日因為隻腳長啊嘛，會麻煩。唔係繼續撩啊，好舒服，食咗幾話。睇我半。哇，後邊都食晒咧，最早嚟最前有，食飽再浸多。你同佢講咗。好，而家我哋去第二間，呢個都係太鐵風類，不過呢個係 indoor 嘅，咁都 indoor 啊！又落大雨啊！呢個都叫做 indoor，呢個都係 outdoor 啊，不過有瓦遮頭啊，呢個都幾好啊！我呢度可以沖埋涼㗎嘛。而家嚟到第三間私人風呂 ，Lock the door。哇！呢個 OK 喎，呢個正啊，呢個。我覺得呢個即係個景又唔係好咯，但係唔係你拉開個窗可以睇到出邊嘅。但係個facility最好啦，有梳化有成啊，又唔使企出去凍啊，喺度換衫啊，喺度沖涼咁樣，沖涼房嚟嘅。啊 ，very good 啊！而家半夜2點冇人浸啊，我嚟浸下先啦。おはよう。跑啊，遲到啦！ごめんなさい。ごめんなさいよ，ごめんなさいよ。哇！朝早個景都幾靚喎。有條魚，呢個鹹魚啊。你坐要照餐。片啊！你頭先攞咗啲咩嚟啊？佢話呢個係咩話？豆腐啊！いただきます。わさび、海苔、お肉。上房執嘢，跟住下一個目的地。哇！陳啟泰當手揸機喎。呢一集就到尾聲啦，
希望大家啱睇啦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一陣就會揸車去呢個修禪寺同埋小樽港魚市場，跟住就會邁向富士山，住喺河口湖附近一間酒店。如果你哋想睇嘅，記得撳個鐘仔，剪好片之後就會放出嚟㗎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